其實荒島節喺講一啲地下嘅音樂派對圈入邊咧，不嬲都有呢啲活動嘅，即係你就唔好話香港啦，全世界都一路有呢一個文化，就係去一啲戶外嘅地方啊，就會走入去個森林度，大家露營 DJ 打碟，有嘢食咁樣搞一個音樂節，沉浸喺個大自然入邊3幾日乜都唔諗，我哋淨係跳舞同露營同放鬆同朋友玩咁樣咯。每一年籌辦嗰陣呢，我都話我出年唔要搞啦，又辛苦，跟住又其實好多時候都係貼錢嘅。咁但係去到嗰下覺得好玩，覺得呢件事好特別。即係如果下年唔搞好可惜喎，都唔知仲有冇呢啲機會。雖然香港有好多嘅小島呢，但係完全符合晒條件可以搞到一個咁樣氣氛嘅島呢，基本上係得一個。早幾年亦都試過有啲 proposal 話唔知喺嗰度想起啲咩度假村定啲政府設施咁樣啦，所以真係唔知呢樣嘢可以搞得幾多年。